我哋準備去醫院進行我哋一個偉大而隆重嘅任務。而家係報時係下午6:40，我哋而家出發啦。我哋準備去醫院。我已經諗晒，我呢幾日唔喺屋企嘅時候，屋企嘅所有嘅儲糧啦，點樣處理啦？餐單啦，工作分配啦，如果碌翻學校嘅接送安排啦，基本上都已經有規劃咗噶啦，除非有其他我唔知道嘅任務。哇，好多行李要拎啊！我哋嗰啲唔叫走佬袋，我哋嗰啲係叫旅行嘅行李。旅行袋到底要帶啲咩咁多嘢嚟三仔咧？點啊？上呢一層啦。係咪好有感覺咧？我又翻嚟呢間房啦。係。隔2年。你快啲企翻個窗口度，俾我拍一個 shot 先。久違嘅感覺。仲有呢張暴雨燈。黑色暴雨。講咩啊你？哇！你喺我面前食啲咁嘅嘢。唔到。我今晚係12點開刀，所以我晏晝3點開始就已經冇食嘢啦。袁生唔記得咗食飯，跟住佢哋就好貼心咁準備咗飯盒俾你啦。雖然呢間醫院係食素嘅。你個嘴乾晒咯係咩？你係咪好想錫我一啖？BB 起身啊，一陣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入到房太激動，唔記得咗 check in。好彩醫護人員好貼心咁樣嚟到房間幫我哋辦理手續。因為由第一胎開始呢，我所有嘅產檢啊、生仔啊都係喺呢間醫院嗰度，所以我嘅檔案呢係非常完整咁樣存咗喺呢度嘅。然後仲有一啲磅下體重啊、抽血啊、測胎心一系列咁樣嘅檢查。當一個人痴迷嘅程度嘅，中意工作嘅時候，好忙碌嘅時候，忙到剛剛抽完血，都仲要咁樣晾住隻手嚟。你記得幫我將啲臍帶血同嗰個人聯絡啊！係咩？跟住佢會揾你交收。邊個人啊？我就係唔記得咗，係臍帶王。聽緊胎心。你對佢講嘢啊，佢唔係好喐喎。BB 起身啊，一陣見啊！我而家等緊着嗰啲醫生袍啊，好緊張，要做爸爸啦。今日有人就叫我自己訪問自己，問我緊唔緊張。未到最緊張嗰刻，第一次入產房嘅時候，最緊張就喺門口等，見到老婆俾人推咗去，唔知點。跟住第一眼入到個手術室，好大，好多人，見到個老婆動起咗，前面動咗塊布，後邊嗰啲嘢睇唔到，然之後好凍，嗰下最緊張。覺得剖腹生產係一件好偉大嘅事，所以就係話知道佢落麻醉藥，然之後要開刀嘅話咧，好戥佢痛。我而家等緊着嗰啲醫生袍啊，好緊張。好啦，準備就緒啦，係咪啊？準備就緒啦，沖完個靚涼，吹完個頭，搽晒我啲護膚品，爭啲想做埋個 mask。係咪啊？你可以做住敷住 mask 嚟入產房咯喎。得嘅喎，其實。係咯。係。好啦，咁就祝你生產順利啦，辛苦晒。你唔係諗住而家翻屋企啊嘛？喺度。我翻去瞓，你自己搞掂。唔得。 3日之後再翻嚟揾你。好啦，辛苦晒，一陣見啦。我連牙都刷埋啦，好乾淨。OK，good。呢個 moment 做每一個步驟都覺得係嗰個緊張程度又加深咗。而家我就要過床啦，過床呢，就係由我瞓覺嘅嗰張床過到去手術床上面，因為一胎已經有經驗啦。最緊要就係袁生一直都喺我身邊啦，所以其實今次嘅心情呢，與其話係緊張呢，不如話係多咗一種興奮或者係喜悅啦。我覺得我今次仲真係冷靜咗好多，
可以靜心咁樣去觀察同埋去感受到成件事。一胎嗰陣可能自己覺得自己唔緊張，但係出到嚟咩都唔記得晒。因為袁生仲未換無菌嘅手術衣，所以呢，我就入去先啦。其實喺袁生換衫嘅同時呢，麻醉科醫生已經幫我打咗抗生素啦，同埋喺脊骨嗰度打咗麻藥。婦產科醫生呢，又喺我個肚皮嗰度用碘去消毒咗。等袁生臨入手術室之前呢，就會架起一塊布去遮住我嘅下半身。唔知而家袁生心情點呢？呢啲就係叫忐忑，好似臨出台前表演嘅嗰15分鐘一樣，又有啲緊張，又有啲興奮，又有啲不安，係冇想去廁所嘅感覺啫。而家呢，我就可以入手術室陪老婆啦。feel到咧自己個腳咧已經提唔起啦，吉吉吉咁樣啦，手都有少少嘅，跟住但係再上啲去到個肚度咧就有感覺嘅少少，因為要俾我唞氣，好似麻醉咗就會有啲麻麻地，覺得自己好凍嘅感覺。但係其實呢張床已經好舒服。聽到啦喎！好，影張相你得唔得？係啊，你好。都幾條脷喎。OK。呢度一樣係啊，下一個時間係2022年11月6號。恭喜晒，搞翻遠啲先。因為麻醉藥嘅緣故，媽咪見到 BB 咧冇耐之後，佢就瞓咗覺啦。媽媽仲要喺手術室度留多一陣，咁等醫生咧攞出個胎盤同埋幫佢傷口縫合亂針。咁而家咧我嘅工作就係跟住 BB 過去幫佢剪臍帶，希望一切順順利利啦。你望真啲我個樣啦，圓揼揼呢啲。爹爹喺度啊，爹爹喺度啊。我一撳，好啦，報時啊！報一報時先。現在係1點40分，基本上就係同我哋平時休息嘅時間係差唔多嘅。所以我話呢一個安排真係太好啦！我而家就好似平時咁就可以瞓覺啦。好啦，咁你瞓啦。Good night 啦。Good night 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其實我好早就已經醒咗啦，唔知係咪啲麻藥令到我好似乍暖還寒，但係同時間呢，我又真係覺得好興奮。而家我呢個點滴就仲滴緊啲止痛藥嘅，所以我就冇乜感覺到痛楚啦。不過我都終於有精神可以好好咁樣望下 BB 啦。你啲爹哋搞聲咯。歡迎你嚟到呢個世界啦！媽咪尋日都未得閒睇下你，今日你洗乾淨咯。我好開心啊！感覺到自己又好似好愛你。呢個最好似稀有，阿胡啊！
爹哋喺度，記唔記得爹哋把聲？哇！太陽出嚟啦，老天爺俾陽光你。